齊走去第18掌，我實在太聰明啦！第18掌，殺龍有悔。네, 아까 바로 갔잖아요.阿燦，你冇事嘛？你睇我姿勢，你話我有冇事？你嘅姿勢就好有型，但睇你個樣就好大件事。好啦，乜事都冇，今晚洞房都仲得啊！咁犀利！